Hello，大家好，我係黐線俱樂部嘅 Tiffany。咁我呢條片呢，就係講下我對今次佔中嘅睇法啦。其實我一向都唔係支持，亦都唔係反對嘅。咁點解我會拍呢一條片呢？其實因為我真係好嬲咯。我諗有好多大人就睇到呢條片就會話：你哋啊咁細啊，就唔好咁多事啦。其實我真係覺得，點解一定要一定要夠18歲先可以講嘢呢？即係可以企出嚟講嘢呢？咁其實只要你係香港人，你就得噶啦。只要係啊，其實我覺得完全係唔使用到胡椒噴霧啊、催淚彈啊咁樣。仲有咩橡膠子彈啊？係咪？唔知啊，如果我冇講錯，唔知啊。等等啦，嗰啲學生同埋家長呢，就手無寸鐵啦，即係人哋咩都冇。如果俾你 check 到話有嗰啲咩攻擊性武器啊，咁樣啦，就俾你拉啊。咁你哋自己啊夠大啦。咁好啦，呢樣嘢我唔同你哋計啦，因為你哋係警察啊嘛。好啦，咁然之後呢，其實我覺得係完全唔使做到咁盡咯。我完全接受唔到政府啲行為，完全係接受唔到政府咁樣做咯，係完全接受唔到咯。即係雖然我仲細，有好多嘢都唔識啦，不過起碼我知道咩叫蓄意傷人咯。而且我仲知道，你哋啲警察蓄意傷人，我哋其實可以告你咯。點解話你哋蓄意傷人呢？就係因為你哋對咗人哋坐喺度啊，好和平啊，咁樣你都要夾硬咁樣拖走人哋咯。之後我睇翻某個新聞嘅片段啦，咁我其實係睇到有警察出拳啊、批踭啊，係啦，就係咁樣咯。仲有防盜部隊都出埋，我真係，唉，真係我講真嗰句，咁你咁唔中意啲香港市民咁樣，咁你咪6·4重演咯，好唔好？俾你攞架坦克車出嚟鏟人咯，咁你又唔做啊？之後我再睇翻，又係嗰一間，即係我啱啱講嘅新聞呢，再睇翻，之後梁振英你就話啦，喺即係選嗰個叫做唔知選嗰個叫做特首嗰陣時呢，同唐英年，我覺得你係講過呢話咩？即係唐英年問你話你否定你將來唔會用到催淚彈和催淚彈嘅防暴警察咁樣，之後你話係唔會咯。之後唐英年話你人係真嘅咯，你真係我哋咯，我真係好失望咯。係啦，咁就差唔多完啦。咁最後2、3句啦，就係各位哥哥姐姐，對唔住，我出唔到嚟同你哋出嚟同你哋戰鬥啊，係咪都並肩作戰嚟戰鬥啊？我都唔知啊，唉，中一啲語文都咁差，算啦。雖然我出唔到嚟同你哋戰鬥，但係我會喺屋企一齊幫你哋加油啦。仲有你哋小心啲啦。要胡椒噴霧就即刻
俾胡椒噴霧噴到就即刻淋水落隻眼度啦，都唔使我講啦。咁見到佢哋啲警察放出去打嗰陣時，你哋又要走遠啲啦，因為佢會傷害到你哋啦。就算點都會有傷害力咁啊，係咪？係啦，我仲記得我講翻差佬警察呢件事先。之後我係見到啲警察喺度噴胡椒噴霧呢，咪話有啲人攞把遮遮住嘅，費事整到隻眼啦。之後呢，仲要係搶咗你把遮咯。即係其實講真嗰句，你搶咗人哋把遮，人哋都可以告你撻嘢㗎，係咪先？仲要整爛人哋啲嘢喎，係咪先？其實我哋真係可以告你喎，不過冇咁多時間。我哋要爭取我哋嘅民主，我哋係啊。因為我記得我阿媽講過一句話，同啲老人家講就話你哋明知自己已經捱咗啦，捱過啦，咁你唔通想啲後生仔啊，啲孫仔孫女啊，都繼續捱咩？唔係啊嘛，唔想噶嘛。咁我就覺得係應該支持學生嘅，係啦。就其實我覺得呢，我尋日睇咗一段新聞啦，就喺電視度睇嘅，見到呢，反佔中嗰班人呢，拆嗰個嗰啲遮啊定唔知棚呢。其實我覺得呢，咪由得佢咯，唔要嗰個棚都得㗎。唔係，唔係唔要嗰啲棚，係其實你俾人搶咗個棚，你可以告人撻嘢㗎嘛。我知道我冇時間，咁呢，其實你可以唔使理佢㗎喎。咁當佢拆完嘢之後，佢就會搞第二啲嘢㗎啦。咁你咪喺嗰段時間又起返個棚咪得咯。雖然如果同埋佢整嗰啲人整爛咗個交通燈呢，其實我真係呢，好想講一句，如果你咁唔中意嘅話，你咪拆晒所有嘢咯嚇。得你哋幾個人做到啲咩呢？係咪先？反佔中都幾個，得嗰幾個。之後其實我阿媽就話啦，嗱就話有人收咗錢去搞破壞嘅，咁我就唔知啦嚇。我就保持中立啦。我阿媽其實都係嘅，不過我就係咯咁樣保持中立啦。咁呢條片係個人嘅意見啦，個人嘅乜嘢呢？個人嘅立場係啦，個人嘅立場啦，咁都唔代表，我都唔知，總之就係個人嘅立場啦。好啦，係咁多啦，拜拜。